OK，咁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呢個 Parcel Manager 咧嘅運作嘅情況啦。嗱，喺第一版裏面嘅 main page 咧，你見到有3個 entry， 分別咧就係 check 翻 my parcel to send out， 即係究竟咧睇翻我究竟 send 啲咩嘅包裹出去啦。第二個選擇咧叫 parcel send to me， 係 check 翻究竟咩包裹 send 俾我嘅。第三咧就係我而家可以加啲新嘅包裹 send 出街咁樣嘅。咁我咧身份就係 Dennis 啦。OK， 嗱，記住唔同嘅 user log in 嘅時候咧會見到自己唔同嘅名嘅。OK， 咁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嘅特徵嚇。好啦，假設我而家 send 一份包裹俾叫做邊個咧？叫做 Peter 啦嚇，叫 Peter。OK， 咁我點做咧？嗱，好簡單，撳一撳呢個 Add New Parcel， 然之後填翻日期啦。嗱，呢啲其實 field 咧可以揀翻嘅傳輸日期啦。假設我諗住聽日 send 俾佢㗎。OK， 今日嘅25號，今日 send 俾佢啦。好，跟住啦，我諗住我係 Dennis 啦。嗱，其實呢個遲啲可以令佢唔使自己打嘅，不過而家打咗都唔緊要，試一試咋。好啦，我就係營運部，我 send 俾 Peter Wong。Peter Wong 咧就係一個IT 部嘅同事嚟嘅，係啦。咁我而家 send 去邊度咧 ？send 去一個尖沙咀嗰個站啫嘛。OK， 好。我跟住咧 remark 就係可能一啲 confidential document。OK， 咁樣就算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傳輸嘅記錄出去噶啦，好簡單啦，submit 啦。submit 完之後咧，你見到有個通告嘅信息嘅，話俾你聽成功 send 出去啦。其實呢個所謂 send 出去咧，當然唔係個包裹 send 出去啦，係講一個電子記錄已經記錄低咗喺呢個 SharePoint 裏邊啦。我哋呢個共用記憶體個記憶庫啦咁講。好啦，我而家喺 SharePoint 度望一望先。呢度咁 SharePoint 裏邊咧，我哋要 refresh 一下啦。嗱，我哋尖沙咀度先，係咪？我哋望一望先。係啦，嗱，見到我哋 Dennis Wong 咧喺日期傳輸日期啊，就喺呢一日 send 個包裹 send 個 confidential document 咧俾阿 Peter Wong，right？ 尖沙咀站。好啦，跟住啦，咁啊 Peter Wong 當然啦，就日常開 Apps 都見到啦。咦，突然間見到有個Apps 有個包裹嚟到咯，咁我點做咧？咁樣係咪？好啦，咁呢個就後話先。我而家唔好理阿 Peter Wong 點做先。我睇下我自己 send 出去包裹先。嗱，我而家 check 翻我 send 出去個 record。係啦，嗱，我咪有個 我哋等一等出翻去先，係啦，因為你要等一等佢 refresh。OK， 嗱 Peter Wong 係啦，呢個 pending 嘅，冇錯，今日啦，剛剛嗱 Operation Confidential Document 係咪？好，咁呢個 record 揾到出嚟之後啦，咁人哋我就可以有個選擇權啦，就話咧，咦，我哋不如都係做錯嘢喎，我哋原來唔係 send 俾 Peter Wong， 我講錯咗，應該係 Sammy Wong。OK， 所以我就即刻 delete 咗啦。係啦 delete 咗 record 先。OK， 好 delete 完之後咧，我哋再望一望呢一邊廂 refresh 一下。嗱，你見到佢冇咗頭先個記錄啊，冇咗啦，尖沙咀站已經係咪？再打一次先。好啦，再嚟多次啊 ，new parcel。好啦，我再打一次明天啦。Right， 我會 send 俾阿 Peter Wong 啦，我係 Dennis Wong 啦，我係 operation 㗎啦，係啦，我會 send 俾 Peter Wong 啦，我會 send 俾去 IT 部啦，我哋應該 send 錯咩咧？應該 send 原來去沙田，係啦，睇下尖沙咀。好，跟住咧就係都係 confidential document。relate to device 咁樣啦，OK， 有啲分別串下信息。好啦，跟住我哋就 submit 啦。好嗱，submit 咗之後咧，咁當然地啦，我已經喺 SharePoint 方面咧已經 update 咗個新 record 啦。嗱，見到嘛？我係咪見到有一個沙田站啊？OK，Peter Wong。好，呢一邊廂啦，我哋睇下我嘅 my parcel to send 先。冇錯啦 ，Peter Wong 嘅記錄已經喺度啦，係嘛？收到。我哋而家等緊 Peter Wong 回應我啦，得唔得？好啦，咁我等咗一陣時間之後咧，阿 Peter Wong 收到份文件啦，真係見到個 confidential document， 因為佢 update 翻個 Power Apps 啦。嗱，咁佢當然用翻同一個 Apps 咧去 confirm 翻收到啦。咁但係而家咧，我哋模擬緊呢件事啊嘛，所以我就喺呢個 SharePoint 裏面咧 update 個 record。係啦，我將呢個狀態咧變成咗係已經收到啦 ，confirm 我 save 咗佢。save 完之後咧，咁啊 Peter Wong 已經 confirm 咗收咗噶啦。OK，咁我而家作為 Dennis Wong 咧，
我 check 我嗰個文件先嗱。咁呢度咧可以 update 一陣嘅，咁可能要等 my parcel send out 係啦，再入去望一望嗱，仲未收到信息啊！依刻我等一等嘅要係啦，終於收到啦。嗱，見到 Peter Wong 已經 mark 咗係 received 啦，見到嘛？收咗啦。嗱，我 already received，咁我已經知道我包裹成功 send 到俾阿 Peter Wong，Peter Wong 亦都 confirm 咗啦，已經收咗文件啦。OK， 好啦，另一邊廂啦，另一邊廂我今次咧就係收件者啦，作為收件者啦。假設啦，阿 Jimmy 啦想 send 俾我喎，咁點做啦？咁而家就加個 new item 啦。OK， 我試下呢度，好，咁我就加個我係 Jimmy Tam， 咁佢咧可能就係一個 finance department。OK， 咁啊 deliver 去邊度咧？我就可能喺 headquarter 嘅headquarter。OK， 咁我就係 Dennis 啦。我嘅部門就係一個operation 啦，係咪？好，咁我就係一個咩咧？可能去 send 啲 charger 或者一個 broken PC 啦 ，broken notebook。OK，send 俾我修理。好，咁啊 send 俾我啦 ，save 咗佢。模擬 Jimmy send 俾我啊。好，跟住咧我哋 refresh 下先 ，update 完之後係啦，你見到 Jimmy 咧 send 俾我啦，做一個 broken 嘅 notebook。咁你睇我當然啦，喺 Power Apps 入邊咧就出翻一層啦，呢個 main menu 啦。嗱 ，parcel send to me 嘅 click。OK， 我見到 Jimmy 有嘢 send 俾我啦，係嘛？黃色。好，跟住咧就撳呢個 pending 嘅 record。咁我就可以 confirm 翻阿 Jimmy 啦。咦，我可以收到咯。但係當然依刻未可以 confirm 嘅，因為我哋可能即係見到個記錄穿咗，但係 notebook 都未收到噶嘛。咁即係收 notebook 啦，你先至去 confirm 翻我 confirm received 啦。OK， 搞掂，係嘛？我同阿 Jimmy 講已經收到啦。咁啊 Jimmy 咧收咗之後咧，睇翻佢自己嘅 record， 我見到佢收咗嘅。SharePoint 都反映咗啦，我已經 confirm 咗收咗 notebook 噶啦，係嘛？你睇到嗱，我嘅 status 啊，我 parcel send to me， 我亦都 confirm 咗 Jimmy 咧已經收咗啦，收咗啦 ，already receive。OK， 咁呢就係成個 Apps 咧嘅目的嘅，做件事，即係做一個信息系統，協助大家去管理住個傳輸嘅機制咁樣嘅。OK， 好，咁大家跟住咧就會試下做呢個 Apps 啦，去一步步撳出嚟。好，我哋係咁多先 ，thank you。